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咧睇一本書，就關於醫學嘅呢本書。呢度啊，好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，咁就好嗱，俾大家睇呢度啊。咁其實咧，佢就話哇，大家睇啫，呢度個人咧明明就流緊血嘅，點解仲跳緊舞咧？係咪好得意啊？我都唔知，大家可以試下查查。咁呢個醫生啦就係睇緊，佢就話跌到點解會流血？跌咗點解流血咧？我都要查下先，大家睇下呢度佢就話，佢係咪話有啲空氣，所以血就會流出嚟？咁到咧嗱，好啦，咁咧嗱呢度都有講嘅，仲有個小 notes 俾大家睇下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呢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我俾大家，因為我驚大家可能睇唔到，我俾10秒大家睇啦。呢隻手遮住咗，隻手遮住咗，咁樣啦。好啦，開始啦。10秒可能過埋添。第二個係咩咧 ？Why 啊？呢個係咩咧？我要查下先啦，等我一陣。咁其實就嚟啦，開始啦，我哋就其實唔好鼻水鼻屎，我而家灑啲鼻涕出嚟睇飲。未有濕唔到。哇！呢個睇下先，咦？妖怪喎！我哋唔知係咩，點解妖怪綠色我都唔知嘅，應該係鼻涕或者鼻有啲鼻水可能係。咁咧其實咧嗱，呢度就係話個鼻啦，呢度就係話嗰個鼻窿啦。咁其實如果鼻窿唔係喺度咧，就奇怪噶啦。鼻窿嘅前面咧係嗰啲真係妖怪嚟噶啦，嗰啲就係。咁就有個碌屎俾大家睇埋啦，呢度啦，你可以睇下嘅，俾10秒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應該得噶啦。好啦，開始，咁我哋繼續睇第二個啦。呢個 What make me break 啊？咁就好啦，我哋就睇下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 search 下先啦，唔係 search 下先，應該咩 break 咧？等陣先啊，教大家個功能啦嚇。咁咧其實咧，你咧撳兩下嘅話咧，呢度我哋遮住咗隻手，唔使啦。而家 search 死啦！呢度撳兩下，得撳兩下唔得喎，好住啦，撳兩下，咁我出咗嚟噶啦。其實我已經一早查咗噶啦，但係冇手啦。掃描文字，咁可能係太長，你又唔想打，咁我哋叫掃描嘅。咁我哋冇理由即刻開始啦。是什麼讓我翻啲氣出嚟？咁啊，翻啲氣出嚟啊！好啦，其實咧就係話嗱，呢度咧就係嗰個腸色嗱，當呢支筆啦，佢咁樣塞咗落去啦。咁樣唔好用紙筆，用張紙巾，一張紙巾啦，咁樣塞咗去，咚，咁樣就要行程啦。咚，可以打鼓啊！咚，就入咗呢個消化腸呢個胃嗰度，又會消化，咁啲氣咧就喺度翻出嚟。不過唔係啲食物唔會消化嘅，翻啲氣出嚟啫。咁飲汽水更加會。又俾10秒大家睇下呢度，又有個小 notes 嘅，每一頁都有㗎。係前面嗰頁有，即係解釋嗱，呢度有個題目嘅就冇嘅，呢度有俾你。好啦，應該10秒過咗啦，咁我就繼續啦。第二頁，點解啊放屁聞到有味？點解我都唔知咯，所以即刻睇落去。放屁點解有味咧？嗱，其實係咁嘅，又攞翻張紙巾先啦。咁就咚，消化。如果係液體嘅話咧，
即係嗰啲水嘅話咧，或者汽水啊、嘢飲啊、飲品嗰啲啦，再嚟個小腸屙尿出嚟嘅。而大腸咧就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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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就即係呢度好多條嘢咁啊，倒落嚟咁樣，即係嗰啲放屁嗰啲，即係嘔音嘅，大聲咗，對，咁樣聲嘅。好啦，嚟啦，呢個 what I 呢個嚟㗎，你唔知道 what I have was in my ear 咩咧？我先啦，查一查。好啊，我就開始啦。掃描文字啦，因為我就唔中意打字嘅。咁就有個掃描嘅，大家可以喺度掃描。呢度開始人手先。呀，上面 search， 為什麼我的耳仔裏面有蠟啊？哦，嗰個就唔係蠟嗰啲耳屎啊，好核突。咁其實咧呢度耳膜，咁個就係耳膜咧，其實係坐喺最入面嘅，跟住就有層耳咧係保護啲耳仔嘅，亦有跟住保護耳膜啊，應該唔講啦。咁其實跟住呢度咧就有啲耳屎積咗喺度嘅，要用嘢撩出嚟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嘢撩啦？不過記住咧，唔好用嗰啲筆嗰啲撩咧，就一定唔好啦，因為大家應該都會知啊，所以我唔使講咁多啦，口水多過攞花。咁呢度咧就係隻耳仔啦，咁就嗰啲耳屎啊，其實我睇10秒，遮住咗，遮住埋，冧啲，哎喲！好啦，應該就夠啦，可能多個都有機會啦。好啦，我哋即刻行啦。點解 sick？ 點解 What's the sick have carrot in it？ 咩意思咧？咩係 sick 咧？sick 唔係病咩？好，唔緊要，即刻查啦，即刻查。又唔識即刻查，除咗冇得查嘅話就咁就算。咁你而家有得查，咁啊查埋佢先啦。查，得啦。我再查，為什麼生病裏有紅蘿蔔？咩意思咧？睇下先。唔明喎，唔緊要，大家應該會明噶啦。睇下啦，呢度。呢個就係嗰啲蘿蔔，呢個就係嗰個蘿蔔，又嚟到呢度。跟住就有個小胃嘅，唔係大胃嘅，大胃王啦。下度咁啊，呢度咧就食咁啊，喐下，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係啦，呢度啦，就咁樣去翻出嚟，咁我俾大家睇下睇咩位啊？好啦，得嚟。好啦，呢度。Why am I covered in spot 啊？咩事咧？點解有啲粒粒啊？嗱，應該大家好似係皮膚敏感喺度，覺得啲粒粒，你知啦，明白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繼續啦。第2個啦，我哋今次唔使查啦。How can we stop curry？ 即係咩咧？哦，我都唔明，睇下先。其實真係成日查呢條好似好耐。查下先，睇下。你怎麼停下打嗝杯子？我有時候下得先。
Oh my god！ 因為咧，其實咧我就打錯字嘅，咁其實就冇咁多字嘅，本身就係少少嘅啫。其實我要搞多次，因為可能佢撈咗入面嗰啲嘢，再多次先。掃啊掃。How can you stop？ 等先啦，俾我啲緊。哇 ！Search， 你怎麼停下打聲？睇下先啦。唔係喎，應該唔係啦。我哋唔好理，我哋繼續睇啦。呢度就講嘅，我就冇知嘅，因為我冇就唔知個題目講咩，所以就唔知啦。OK， 所以就俾大家可以自己睇下，好下咗。呢個話要唔係話可能洗1個鐘？點解我哋會成日想打下毛啊？因為呢度係 air 啦，呢度吸啦，呢度有個肺嚟嘅。呢度啦，跟住啦，瞓覺時點會成日咁樣嘅？點解咧？因為嗱，呢個係打下毛，呢個就係嗰個肺啊，講呼吸。咁眼瞓嘅時候呼吸咧可能會比較大啦，就會吸到。咁啊，好，就下頁啦，仲有少少啫。你有冇好感覺到好凍啊？係啦。其實毛咧，即係嗱呢啲毛啊，手呢啲毛咧都有負責幫人保暖嘅。應該剃晒啲毛啦，咁就冇乜保暖方式。大家睇下就知啦，我估下嘅啫。如果見到咁樣啦，俾你睇下。如果見到凍凍地咁啊，啲手好似冇乜毛咁，我就估應該係咁啦。不如 search 埋佢啦，反正都應該唔使1個鐘嘅，因為最後一頁嚟啊嘛。點解會起雞皮啊？因為原來其實呢度毛咧都有講嘅，呢度啦，大家俾10秒大家睇下啦，開始啦。好啦，得啦。咁咧就呢個就最後一頁啦，仲有呢個就係嗰啲目錄啦，即係佢會同你講翻嗰啲啦。咁咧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